好，嚟到 C21嘅位置咧，要練12條題目啦。咁呢條題目咧，我必須要戴個頭盔先啦，就係由呢條題目去到之後兩條題目之後啦。咁有兩條題目咧，我都會戴頭盔，就係我覺得未必一定係呢個答案㗎啦。我想講就係我嘅答案未必係啱嘅。雖然我都同唔同嘅同工去 cross check 過我哋嘅答案，我哋認為呢個係最有可能嘅答案，但係我想你哋明白就係考評局嘅答案咧，唔一定等於我哋嘅答案，佢嘅解讀亦都唔一定等於我哋嘅解讀。但係我想你哋更加有一個 idea 就係，雖然答案可能唔一樣，但係我想你哋明白就係最近唔知大家有冇留意啦，就係其實社交媒體上面都有好多關於考評局答案嘅討論嘅，即係對於最後一條 MC 啦，係啦，咁遲啲會講到㗎啦，係，即係大家都話覺得考評局出嘅問題唔係好準確嘅，係，所以我都想你哋建立一個好重要嘅價值觀，就係呢個世界冇所謂嘅真理嘅，唔好覺得考評局嘅題目、考評局嘅答案一定係啱嘅，亦都唔好覺得我嘅解讀一定係啱，唔一定嘅，亦都係我想你哋明白就係呢個世界冇所謂，有所謂嘅權威，但係冇所謂嘅真理。你喺呢個考試入邊，當然你考評局嘅試，自然要奉順考評局嘅規則，呢個係應該嘅。但係喺你嘅人生跳出呢個考試嘅框框以外咧，我唔想你哋去默認一個權威係一定係啱嘅。即係佢喺各方面可能係真係好專業，即係好似喺呢方面你哋可能信我解嘅 MC， 但係你唔好覺得我每一句講嘅嘢都係啱先得嘅，唔一定，可能之後就會證明到其實我可能係錯嘅。所以係啦，即係我覺得你哋要有呢個信念，呢個價值係遠遠大過你考試考咩成績嘅。呢樣嘢我覺得係我想你哋達到。你話考五星星，但係你係唔識得有呢份嘅辨別思考能力，我覺得係我唔鼓勵，係啊。所以你呢樣嘢係緊要過你考咩成績嘅，我自己覺得係，亦都係呢個準備過程入邊你能夠得着到一個好重要嘅嘢嚟嘅，係啦 OK。咁所以咧呢條題目咧就係一個20年12條題目啦。咁佢就話咧有個 Plan X Plan Y 啦。嗱 Plan X 咧其實就係烏魯木齊嚟嘅 OK。咁唔識烏魯木齊唔緊要，但係你要知道咧就係佢嘅時期咧就係佢嘅時期咧就係60到70年啊。60到70年 inland shift 嘅時候嚟嘅。跟住 Plan Y 咧其實呢個係一個湛江嚟嘅，湛江咧其實就係咧2000年嘅年代啊。OK， 咁所以你要知道咧就係佢問你邊個 statement 係啱啦嚇。咁Y 咧係 earlier than X 啦，呢個就一定唔啱噶啦。OK， 點解啊 ？Y 擺明係遲過啦，啱啱講過啦。跟住去到 B 啦。Plan X 同 Plan Y 係 close to major rivers 啦，你見到呢個係 inland shift 啦，正常冇乜 river 嘅，所以其實呢個已經唔啱噶啦。湛江咧，其實我哋通常會話咧佢係 close to coast， 好少講佢係 close to river， 所以呢個都係唔啱。咁咧，但係 C 同 D 咧就係我哋猶豫嘅位啦。嗱 ，C 同 D 咧，其實啱啱講教科書冇講過㗎啦。C 咧，我哋話 surrounding cities 咧 supply abundant scrap iron to Plan Y 啦。scrap iron 呢樣嘢咧，通常我哋講 coastal shift 嘅時候咧，北京、上海嗰啲咧就會講 scrap iron 啊嘛。咁但係好少話就係 scrap iron 係喺湛江呢一笪地方，好少嘅。OK， 咁第 D 啊 coastal fields around Plan X have been depleted。我哋通常講咧就係咧有啲咩嘅，我哋要講到就係 coastal shift 啊嘛。有一個原因嘅就係一啲 push factor 啦，就係講緊一啲 inland 有咩唔好嘅地方啊嘛。咁你要叫做 push factor 咧，就有咩？譬如係 high altitude 啊 ，OK， 跟住之後咧有一個叫 rugged relief 啊 ，OK， 種啦。仲有一個咧就係叫 inferior quality of raw material 啦。嗱，呢一個係重點。我哋通常話佢啲 raw material 係 inferior quality，but 唔係 depleted。我哋通常係咁樣講嘅，但係咧我必須要講就係我哋通常係會話佢係 inferior quality， 所以咧我自己傾向覺得咧呢個係唔啱嘅。我自己傾向覺得咧答案咧應該係 C， 因為咧佢話 surrounding cities can supply scrap iron 咧，佢喺 coastal region 喺 cities 附近啦，至於 scrap iron 嘅重要就喺 cities 附近啦，喺 cities 附近咧基本上就可以揾到，而湛江的確係一個 city 嚟嘅，咁所以變相咧呢個係可行嘅。但係我覺得 D 點解唔可能咧？就係因為 depleted 嘅話咧，你要知道烏魯木齊所處嘅新疆啦，基本上 coal resources 應該係勁多嘅，所以係咪真係咁易 depleted 咧？我又覺得未必。所以咧我就會答案係 C 啦。但係呢樣嘢純粹係猜測嚟嘅啫，我唔能夠講佢100% 準確嘅，係啦。所以係啦，就睇下答案係咩啦。我自己覺得答案係 C 嘅，係啦。OK。